點解澳門嘅男仔咁中意去珠海叫雞？今日帶你去一個專門叫雞嘅地方，聽講啲雞啊正到冇朋友咯。頂你啲文案邊個寫㗎？我係中意叫雞，唔係，我係中意食雞，但我從來都唔會叫雞，好冇？你咁樣嘅文案好容易令人誤會，你知唔知啊？你死啦你！教他快啲叫餸，超肚餓啊！叫雞之前梗係要洗乾淨啦。第一樣咧，一定要嗌呢個最出名嘅古典雞。叫雞點可以少咗個靚鮑魚？有雞有鮑魚咁一定要搞啦，係嘛？唔係，一定要嗌翻個蝦餃。你有冇試過食蝦餃咬落去噴晒啲雞湯出嚟啊？主角出嚟啦，等我試一試佢先。好耐冇食過咁有雞味嘅雞，啲皮係好薄，又唔怕肥，又滑又脆，佢可以俾一種感覺你，就係雞味超濃。呢個雞油炒飯，淡淡嘅雞香味，每一粒飯都粒粒分明，真係超好食。我覺得佢已經超越咗市面上大部分嘅炒飯。不過呢個炒飯咧，一定要趁熱食，因為佢凍咗咧就會有啲硬。呢個椰子雞湯你覺得點啊？勁清甜啊！呢個椰子味超香，咁你推唔推薦呢個啊？超推薦10分你俾幾多分佢？ 100分。有冇咁誇張啊？我陣間試下先。呢個就係古典雞湯蝦餃喎，想象下你食蝦餃嘅時候，爆出超香嘅雞湯味係咩感覺？係有叫雞嘅感覺咯。好耐都冇食過咁正嘅蝦餃，皮薄餡靚。有冇咁誇張啊？10分你俾幾多分？120分。頂你個肺！唔得，雞湯要勁啲，99分啦。你試下個鮑魚得唔得？點解你笑得咁邪惡嘅？鮑魚呢樣嘢咧，唔使講咁多，新鮮就得啦。食咗咁多樣，你最推薦係邊幾樣餸啊？我覺得嚟呢度一定要食佢哋隻雞，嗰啲雞咧係自己養嘅，而且拎過超多獎。如果你咁啱經過九洲道又中意食雞嘅話，一定要過嚟呢度試下。咁如果我唔經過九洲道咁點算啊？唔經過都要過嚟試下，佢啲雞真係非常之正。